我哋就睇一睇住客點樣描述漏水狀況。麻煩講一講個漏水狀況。漏水咧就係依家我哋係表面睇唔到邊個漏水嘅。係唔緊要，你兩個發生啲咩事？兩去水位啦，咁呢個去水同呢個去水啦。浴室嘅去水同埋呢個座係啊，廁所隔離嘅去水。我哋曾經試過咧，呢邊淨係倒水落去，即係唔沖涼㗎啦，夜晚倒水落去呢個咧，下面係冇水流嘅。係。咁啊，亦都試過咧，沖涼之後，第二朝咧就會話俾我哋聽有水啦，咁樣。好，沖涼成個沖涼，即係沖咗涼，佢就會下低有水啦。係啦。咁我哋試過係咩咧？就係我唔沖涼，咁啊，淨係開個花灑，淨係肥落去嗰個去水度，都有水嘅下面，都會有水嘅。係啦，咁啊，開凍水定熱水？我冇記錯係凍水。係 OK。係啦，咁。陣間再試下啦，因為我哋曾經懷疑會唔會啲罅漏咧，唔緊要，你講晒我一次嘅。自己用手啊，或者買咗啲嘢，簡單嘅防水嘢啦，咁就擺落都冇唔 work 啦，唔 work 啦，咁啊就係咁簡單。OK，係啦。咁但係呢度裝修咗6年，裝修咗6年，即係呢一個月下低就發現咧，滴水係滴出嚟㗎啦，已經滴出嚟嘅，要攞個盤喺呢接水咁啦。係啦，喺即係呢個嘅位咁樣。OK，好，係啦。咁啊，陣間落去會睇到咧，佢上面應該呢個位咧有條喉嘅，咁嗰條喉係廢咗唔用㗎啦，我哋即係喺呢度落去嘅喉，好耐好，因為呢度幾十年㗎啦，有條喉咧會落去嘅，咁你會見到嗰條喉嗰度開始滴水啦，咁嗰條喉嗰條肺你係冇用㗎啦，其實我哋呢度已經拆咗上面嗰條喉㗎啦，所以其實係冇用嘅，大家知道係冇用嘅。即係大家都係拆走咁解啫，明白。OK，係啦。咁嗰個可能唔影響。咁啊當唔沖涼嘅時候咧，喺隔離廁所沖涼咧，第二朝都唔會有水嘅佢哋。當呢個係客廁啦，我個主人廁沖涼用咩水都下低冇滴水狀況嘅。好。咁熱水爐就係隔離呢邊廁啦。一個熱水爐兩個廁所嘅。係啦。廚房咧？廚房唔係有冇俾廚房一個熱水爐嘅意思？有個熱水爐，不過就好少用啦。係啦。咁啊，洗衣機都喺呢一度。係。咁啊，洗手盤喺呢度。係。咁我哋呢兩個咧都照常用嘅。即係呢個洗手盤都照用，下低就冇滴水嘅狀況啦。嗰個洗衣機都冇滴水嘅。係。OK，明白。好。就冇其他啦。明白。OK，好。客人一路都以為自己企缸漏水。但係一影咗紅外線就發現原來係熱水管漏水，如果早啲揾到聲師傅就唔使咁頭痛。漏水其實一個好繁複嘅問題，如果胡亂去做工程睇唔到會解決到問題，所以如果要解決到漏水問題，首先應該揾漏水專業人士用唔同嘅儀器，確定好漏水問題先至定點做工程，如果唔係只會浪費時間及金錢。K21 漏水檢查預約WhatsApp 92185392。